攞呢個出嚟，一扣，一推你嘛，一落。我呢個咧同我嗰晚做唔同喎，一個向後，一個向前㗎。向前嗰個咧，向前嗰個我擠啊，呢一個咧又多咗啦，呢個角度，一個咧我一落啊，我扣入嚟，我睇我望啲。就唔係傾，唔係咁，唔係擠，淨係棚啫。第一個有棚有擠，第一個咧一個棚擠，係咪棚擠？第二你多買嗰個咧，扣一扣。呢個招式嚟嘅嚇？呢個喺片裏面都係斜飛嚟嘅，斜飛嚟嘅，斜飛嚟嘅，斜飛。但係斜飛點樣將個重心拱翻嚟前去拋？斜飛嗰個咪嗰邊咯。哦，係嘛？一個就係兩個打橫啊，兩個方向打橫嚟。實際咧跌住人咧，呢啲啊，俾一跳你啊，呢跌佢係你咁跌就得。呢個就做保險嘅，一推啦，扣啦，呢個係咩啊？白話文字，係啦，加埋上的。呢個打近身啊，最有用。你推手啊，你推我嘛，一推我一出，一推我一出你食，係咪啊？我就咁咪跌你㗎啦，係咪咁跌你啊？係。但係我加埋啲呢個咩？倒啲頭，隻腳咁鬼活嘅嚇，咁活嘅嗱一個嘅。打大力啫喎，打大力，一砸你啊，啪一下，佢聽，打呢隻腳，一扣你打呢隻腳，哇！呢個就呢個跌死，你嚟睇下，所有腳，你一推我一扣你啊，呢個咁跌咧係咪跌啊？係跌，呢個溫柔啲啊！但呢個咧，你打你後腳咧，一推過呢個，砰一下，會跌手跌腳，個速度啊！呢個正，係咪呢個好正？我成日扭住晒。我就好穩陣喎，我點解好穩陣咧？我點解好穩陣咧？一落，我已經黐實咗你，我好穩陣，你好我都跌，你喺金門一黐實你，我邊個啪一打，你睇，咁就跌，嗱即係鎖住你嚟跌。你頭先已經唔係好用力㗎咯喎，你如果再用埋嗰啲，啲斷手嘅呢個。